渣，我諗大家應該係知啦。係啦，係啦。英雄青呢條例。所以咧，今日咧，我哋黃館能夠搞一場咁精彩嘅城市匯演，我覺得係好值得，即係大家要拍低佢一個留念啊！真係托你哋好福啊，有眼福啊！呢個時候應該係踩到呼啦圈啦，亦都係馬沙另外一樣工作嚟發到，冇錯冇錯啊！又係咁乾燥啊，高住舒服啊嘛，舒服得幾多嘅？
好啦，而家就喺個海度坐住車。冇錯啦，佢而家就當嗰個門係個海咯，係咯。有隻龍蝦喎，龍蝦做早餐，冇錯，哪吒鬧東海嘛，講明。咁係個海上面而家有好多海鮮㗎啦。魚蝦蟹三生製品，啊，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好特別、好有新意、好有意思嘅傳統不離魚，係啦，魚蝦蟹啊，樣樣可以傳啊！我哋俾掌聲，掌聲熱鬧，係我哋表演嘅哪吒鬧東海，非常精彩嘅演出。